大家好。我今日咧條氣唔順咯，真係需要你哋嘅支持啊！唔夠氣啊，最緊要打氣啊！佢又支持我哋咧，佢哋嘅反應同你哋一樣咁大，我哋幾圓滿咧，係咪啊？心經，我渴望咗好耐，想講咗好耐嘅心經。剛才坐喺度咧，我坐喺嗰邊，咦？留意住後邊，點解有位好英俊嘅後生仔，同埋位女士，應該係家長啩嗬，坐埋一齊。我未見過佢㗎喎，於是我問佢係咪第一次嚟？佢話係啊。哦，再大膽啲問多個問題，你係咪信佛㗎？佢話唔係。好奇怪喎，你唔係信佛，咁又嚟聽講座嘅心經講座嘅，我自己咁諗啫。咁佢就話我好有興趣。在座咁多位係咪都係有啲興趣咧？特別今日見到好多新面孔喎。我剛才問嗰位先生，你係咪睇報紙嚟㗎？佢話係啊。我哋正想話唔登報紙啊，諗下都係要繼續啦嚇。好多謝你哋，更加多謝發心成就呢次講座嘅朋友。希望呢個功德回向俾佢，同埋俾大家能夠身體健康，生活愉快。我呢就冇幾多時間嘅啫。得個零鐘頭話講心經喎，第一個大膽，第二個仲係另一個心經喎，可以這樣讀心經喎，即係有第二個版本喺時間上更大膽。所以呢，如果有好多你哋可以查書睇到嘅嘅資料，我全部唔講，好唔好啊？好。般若波羅蜜多心經。玄奘大師版本，玄奘大師譯嘅版本，我講呢個係般若波羅蜜多心經，最簡單嘅。般若係梵文唔譯嘅，因為冇揾到第二個字高出我哋文字上智慧呢兩個。呢個係圓滿嘅智慧，令我哋渡苦海嘅智慧，冇辦法譯到，所以佢直譯般若。波羅蜜多，用智慧到彼岸啦，解決咗啦。心經，心係整個大般若經嘅心臟法要，係所有佛法嘅核心，為之心。呢一部經，呢個經過簡單明啦，講完啦。好，下一個，我哋睇下一個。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一定要輕輕同你哋講講。喺未講之前，有一啲嘢，你哋一定係要盡快將佢記低嘅，盡快要記低嘅。首先，般若講空係咪啊？空相呢個空，你明唔明？我都要你明㗎啦，明唔明都要你明㗎啦。空相有三個特色。第一個，佢係冇獨立性嘅，即係佢唔可以獨立存在嘅。呢盆花，就算每一朵花、每個葉、呢個咪、每個零件呢張台、每塊布，佢都係有好多組織去組成佢嘅。第一，佢唔可以獨立存在嘅。呢一個喺科學上亦都係印證咗，係冇一樣嘢係單一個元素嘅。第二，佢係經常變嘅，係無常嘅。第三，係冇主宰性嘅，文字上係咁樣但係我呢就唔要你用文字記，我要我哋用我哋嘅意識去記，好唔好？呢三樣嘢我將佢變成另一個說話。空性有三樣嘢，第一樣獨立性嘅，冇獨立性嘅係咪？特別上咗年紀嘅，用呢個方法記，唔係你話一就一，二就二嘅，唔係等於一就一，二就二嘅，記唔記到？記到啦嘛。第二
係不停咁變嘅，不停咁變嘅，記唔記得啊？第三，冇主宰性嘅，唔係你想點就點嘅，記唔記得啊？空記咗咯喎，好，哇，搞掂個空咧，就好多嘢可以慳好多時間啦。好啦，色受想行識啊，呢幾樣嘢我哋又要記啦，不停咁出現嘅喺呢部經裏邊。色所有有形有相，你睇到嘅，你睇唔到嘅，有空間嘅花係咪色啊？台係咪色啊？咪係咪色啊？呢間房係咪色啊？燈係咪色啊？我係咪色啊？知唔知啊？你係咪色啊？你個眼鏡係咪色啊？有形有相，佔空間 ，OK？ 佢會壞嘅。色受我哋嘅感受啦，我哋嘅感受凍唔凍啊？你哋凍唔凍啊？唔凍，熱唔熱啊？開唔開心啊？攰唔攰啊？少少，咁老實，呢個係受啦。想概念性嘅嘢，咩概念性？呢朵花咩色啊？啊，呢塊布咩色啊？啊，即係話紫色嘅布、紅色嘅花，係咪？綠色嘅布白色嘅畫面，諸如此類。呢一個係概念性嘅，係想。OK， 有明唔明啊？真係明啊？行，你個行為啦。你今日嚟到呢度，你頭先去食飯剛才鬧完細路，呢個行為行啦，係咪？識，最後一個識，認識嘅識，知識嘅識，我哋意識嘅識。譬如話你陣間完咗之後，你會覺得今日嘅講座幾好聽噃。今日我雖然攰，但係我嚟呢度決定冇錯噃，判斷性嘅，呢個就係識啦。色受想行識，清唔清楚？清楚啊！嗱，你哋好快學成咯。好啦，再跟住要你記咧一個詞，因緣和合，記唔記到啊？因緣和合，所有好多種條件、好多因素、好多機緣去組成嘅、去合成嘅，好似我哋呢個講座20分鐘之前你哋唔坐低，未準時我都未開始得。你哋嚟齊晒啦，你鼓完掌啦，我先嚟到。咁之前好多人去做咗好多準備功夫，為我哋出咗好多力，係咪因緣啊？好啦，直到而家，但呢個因緣會唔會永久啊？個零鐘頭後就拜拜啦，會散啦。記到呢幾樣最基本噶啦喎。嗱，我哋速成班我哋快版心經、簡單版嘅心經，我鄭重聲明呢個心經唔包含所有經文嘅出處詳細嘅解釋完全唔包含，就等於食物，淨係講食物或者講飲食行業，佢會包括好多樣嘢。我呢度呢，我淨係介紹大家食呢碟菜啫，而呢碟菜喺邊個農場攞返嚟，農夫係點樣種，佢落啲乜嘢藥，邊間批發公司拎到嚟而呢個菜裏邊含有乜嘢成分，營養素係幾多，落個調味料係乜嘢，佢嘅原產地係邊度，我全部唔講，我淨係講我而家呢碟餸，咁得唔得？講完之後呢，我會話俾大家聽我哋可以用呢碟餸去炒另一樣嘢，我淨係達到今日呢個目的啫，好唔好？好，觀自在菩薩，觀世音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觀世音菩薩當佢深入甚深智慧嘅時候，佢發現觀照睇到乜嘢呢？我人世間嘅萬事萬物都係離唔開一個空性、空相。剛才講3樣嘢，睇到咗呢樣嘢，揾到解決一切苦難嘅方法。我話俾你聽，我講完第一句啦，你信唔信？你明唔明佢講乜嘢呢句？明唔明啊？明啦，好。
五蘊就係講頭先嘅色受想行識啦。當我哋如果唔明白我哋嘅苦喺邊度嚟嘅話咧，就慘啦，一切苦都解唔到。我哋嘅苦喺邊度嚟啊？你嘅性格係咧，你嘅習慣，仲有你身邊出現嘅冤親債主因緣啊！我唔明點解你一講親冤親債主就笑嘅嚇？所有因緣令到你會起你個好嘅言行或者壞嘅業力。而觀世音菩薩佢就係睇通咗人世間所有萬事萬物，原來都係離唔開一個空相，不停咁變化，係因緣和合，係緣起性空。緣起要有因緣，佢先至可以成就。而當佢個性質嗰樣嘢一成之後，亦即係佢走向於壞滅亡嘅過程。壞咗滅咗啦，又再走翻去生嘅過程。好似呢盆花，我唔知邊一個喺邊一度買翻嚟，去邊幾間花鋪買完插咗，係咪成咗啦？陣間2個鐘頭之後，佢個下落又唔知去邊啦。再過多幾日一段時間，佢又點樣啊？消失啦。你嘅性格原來都係一樣，無論你以前造成你嘅性格係點樣嘅，原來係要講因緣嘅。你壞嘅唔一定係壞到盡，你好嘅亦唔一定係好到盡。當我哋啲嘢唔好嘅時候，我哋點樣過呢？我哋點樣睇到五蘊皆空呢？話變啫嚇，點樣轉到呢？以前有個後生仔20幾30歲，運程好低，冇樣掂。知道嗰度有一個睇相佬咧，聽講話好犀利嘅，好好嘅。於是佢去睇相，佢一行入去坐低。正想講俾嗰個人聽，我最近，佢話，你唔好出聲，你唔需要講。佢望住一輪之後，個後生仔好驚，定一定佢話，先生，我知你啦，你最近係唔係瞓10個鐘頭都唔夠啊？佢話係，啲錢過萬蚊你都唔夠使係咪啊？佢話係，買親邊隻股票都跌係咪啊？佢話係。你股票又唔得，生意又唔得，健康又唔得，你係咪覺得好彷徨啊？佢話係，佢話你唔使彷徨啊。佢話點解啊？你有好好嘅前世啊。佢話你知唔知啊？你前一生人係諸葛亮喎。我係諸葛亮。恭喜你啦！你由呢分鐘開始，你就揾翻你自己啦。咁諸葛亮係邊個？佢話我呢度有本書，你翻去睇下啦。於是個後生仔咧翻去咧就攞住本諸葛亮，係咁咪。佢發覺你哋識個諸葛亮最叻係乜嘢啊？智慧計仔啊嘛，係咪？佢智慧好多計仔嘅，好有口才嘅。諸葛亮好有口才。於是咧佢諗下，既然諸葛亮係我前一世，咁佢有智慧，即係點樣啊？我有冇啊？有啦。於是佢由嗰分鐘開始咧，要充實佢自己嘅智慧，猛咁揾方法去進修。進修完一段時間之後咧，佢開始留意住佢嘅工作，好小心、好謹慎咁樣應付佢日常生活所遇到嘅困難。然之後諗下，係喎，諸葛亮有口才嘅喎。於是佢自己從口才上面入手，猛咁去苦練佢自己。不出幾年，佢成為一個喺商場上有口才、有道德、有學問、有智慧嘅小商家。如是者，佢打滾咗10年之後，積聚咗好龐大嘅財富。佢覺得當日嗰個睇相佬實在係救佢一命啊！於是佢拎住一封好大封嘅利是，諗住親自去多謝嗰位算命先生。就喺佢揾翻嗰位算命先生正想敲門嘅時候，佢聽到嗰位算命先生喺入邊同緊一個客人講：我知你啊，
最近梗係收入又唔好，股票又唔掂，健康又差，瞓極都唔夠，係咪呢？唉，你天生異相啊！因為你前生就係諸葛亮啊！其實呢位算命先生，佢係懂得大自然嘅規律、人嘅道理、人嘅規律。人咩規律啊？好中意聽好嘅説話，係咪？如果我話俾你聽，你前一世係隻狗啊，你會點啊？你咬翻我啦，係咪啊？誒，話你前一生係乞兒，你會唔開心？話你前一世係一個好獨立嘅婦人，你會唔開心？係咪啊？話你係諸葛亮喎，話你係靜欣，話你係唐太宗喎。呢一生人，我見到有一個人話，有睇相先生話佢係慈禧太后喎。於是佢話佢係慈禧太后之後，佢所有動作佢都學晒以前清朝嘅人咁樣行喎。所有化妝都係而家呢個世紀，仲個頭仲揾啲嘢去插喎。你係乜嘢嘅你就似乜嘢。當你似乜嘢嘅時候，你要跳翻出嚟，好難啦，因為你認定咗一個咩相喺度。你要知道，你而家所受嘅一切苦，你所遭遇嘅一切困難，原來都會嘅，原來都有方法可以解決嘅。你自然就會喺呢一個自然規律裏邊啊！你捐窿捐罅，你都要揾條生路出嚟，因為你知點解？所有嘢都會過去，壞嘅過去嗰陣時候，嚟嘅好可能係好嘅。但係我哋一生人呢，最弊呢，剛才講嘅脾氣習慣性反應，我哋嘅性格決定咗我哋一切。你呢度在座有邊一啲人，你自己自問你嘅性格好火爆嘅，夠唔夠膽舉手啊嗱？哇！你真係勇敢啊你！小氣嘅都話咗小氣，點會舉啫師傅？大方嘅敢唔敢啊？好悲觀嘅舉手。面對自己，你好悲觀啊？好嘢喎你！好開朗嘅有冇啊？你又火爆，好開朗嘅人少啊！呢個世界需要開朗嘅人。你覺得你嘅生活好快樂嘅有冇啊？得你一個？有啊！你要認識下你自己喎，你一定要認識自己先得。成日諗埋晒啲唔等使嘅嘢嘅，妄想多羅羅嘅，呢次多啲人啦啩？有冇？果然妄想多啊嗱！你夾硬強人所難嘅，好似有個女士落雨天嗰陣時候，帶住隻狗去坐巴士喎。哇！嗰隻狗上到巴士，成身泥漿泥扮扮咁，佢就去問嗰個司機，佢話：司機，我請問你可唔可以咧？我俾錢，我俾埋隻狗嘅車飛，你可以俾佢上車咧咁。嗱，咁我又唔知你點答啦。嗰位司機望一望之後咧，佢就話：冇問題啊，隻狗你俾佢車錢，佢可以上嚟。不過講明喎，佢要同其他乘客一樣，兩隻腳唔可以遮喺凳嗰度噶噃，得唔得啊？你話嗰隻狗嚟噶嘛？邊個哋日常生活裏邊咧，就係打咁多妄想，你唔可能得到嘅，你唔可能實現到嘅。個仔想識女朋友，你咪由得佢自己揀咯。而家係佢揀老婆，唔係你揀老婆啊嘛，係咪？但係你哋又好識心經嘅喎。如果要揀太太嗰陣時候咧，你要揀新抱，唔係要揀太太啊。你要揀新抱嗰陣時候咧，你一定會查埋家宅嘅，係咪啊？一定要睇下佢屋企有咩人，佢爸爸媽媽點樣？點解啊嗱？陣間你就會講到，陣間你就會知道點解會係咁樣。但係我哋日常生活裏邊，我哋實在太多妄想、太多妄念啦，令到我哋嗰個身體意識眼睇見㗎、耳聽到㗎，冚唪唥都係用我哋自己特定嘅思維，我要得到咁嘅結果。於是你聽翻嚟嘅所有嘢都係要照你咁嘅心意去做嘅，你個苦咪嚟咯。有個人好猶豫啊，佢問個朋友：我想去讀醫讀醫科啊。但係讀醫科要4年喎，我今年都40歲啦，我讀完之後咧要44歲先畢業啊，我讀唔讀好啫？咁佢朋友就話：梗係讀啦。但係我得唔得啊？佢點解唔得啊？
佢話我40歲咯喎，佢話你去讀醫4年之後，你又係44歲；你唔讀醫4年之後，你又係44歲。明唔明啊？點解你唔把握現在咧？我哋人一生就成日錯綜複雜，錯就錯喺呢度。好啦，我哋睇咗、聽咗觀世音菩薩，佢喺呢個修行嗰陣時候，佢睇到我哋嘅苦喺邊一度嚟，揾到我哋解決苦嘅方法啦。我哋知道略略有個形知道啦，所有嘢都係無常噶，所有嘢都會過去啦，所有嘢又唔到我哋控制啦，所有嘢又要因緣和合噶啦。好啦，如果你睇到呢一段嘅話，試下我哋可以咁樣睇呢一段嘅心經啦。呢段嘅心經我哋可以點睇咧？我哋揀一句出嚟，我哋揀照見五蘊皆空出嚟。呢一句就係我哋嘅喺呢一段裏邊經文嘅主題啦。照見五蘊皆空，我哋一定要知道，所有嘢都係我剛才所講嗰個空性喺度嘅。所有嘢都會變，所有嘢都會過去，所有嘢都要靠因緣，所有嘢都唔到你話事，清楚嘛？好啦，所以如果咧你明白我以前點解咁煩惱，梗係啦，我未去見工已經要求5000蚊加幣1個月，你苦唔苦啊？你苦唔苦啊？你自己攞嚟嘅，係咪啊？當我哋明白咗呢樣，好啦，唔到我哋控制嘅。嗰份工見唔見得成我都唔知，你就唔會諗咁多啦。好啦，我哋睇第二個，舍利子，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識亦復如是。舍利子，佛陀10大弟子之一，最有智慧嘅觀世音菩薩就同佢講啦，舍利子我觀察到，我感受到咩咧？我而家知道咩咧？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大家啦，呢幾句實識嘅嗬。幾多年前香港有首歌係咪？唱呢幾句唱到行晒。色不異空，空不異色，點解咧？色嗱喺呢一段裏邊，喺呢部經裏邊，呢個色暫時用住我哋個身體嚟代表我哋唔講世間萬事萬物啦，將焦點集喺我哋自己身上面。呢個色係表示我哋自己嘅身體，我哋個身體不異，離唔開空，離唔開空性啊！我哋身體係離唔開，唔可以唔會唔老，唔會唔變，唔會唔病，因為唔受我主宰。而我個身體眼又係裏邊有好多物質，耳又裏邊有好多組成，完全唔係獨立嘅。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就係咁解。我哋個身體係離唔開空性，而所有空相裏邊嘅嘢，裏邊咁多3個組成部分，都離唔開我哋而家呢個色身啊！唔會，只要我哋生命有1分鐘，佢都唔會離開我哋嘅。明白啦嘛？空即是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即是空，色即是空。當我哋身體即時係點樣呢？當因緣和合啦，喺某一啲情況之下啦，我哋嘅身體會重新再組成呢個剛才所講嘅空相。而呢一個空相裏邊，慢慢又會再組成因緣再生起啦。即使我哋身體死咗啦，因緣再生起嘅時候，我哋亦會再生出另一個生命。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就係咁解。受想行識亦復如是。我哋諗嘅，我哋見嘅，我哋想嘅，我哋知道嘅，全部都係一樣，離唔開變啊，壞，唔到你主宰啊，唔到你話事啊，樣樣嘢都要因緣啊。呢段本身大意經文清楚嘛？好啦，但你哋又知唔知啊？即使係色受想行識啊，都唔係獨立存在嘅。嗱，好簡單一樣嘢，好似我哋而家咁多人坐喺度，好靜，係咪？好靜嘅時候，我哋有一個標準，而家大家好用心，好靜。
如果突然之間有個人個手提響起上嚟呢，會唔會擾亂我哋啊？邊個手提響啊？就會打岔。所以話色受想行識，我哋諗嘅，我哋見嘅，我哋想嘅，我哋我哋知道嘅，或者我哋自己身體本身，呢盆花真係靚啦！你已經生咗個開心嘅感覺。今日個咪好似帶咗少少尖嘅聲啦。我就覺得，咦，好似同平時有唔同，係咪已經一連串去分別啊？原來係有影響嘅。但係呢，問題呢就係因為我哋好追求嗱。如果你哋唔追求嘅話，我今日見好多人盛裝赴會，你就唔會着一件靚衫仔啦，係嘛？你就唔會梳整齊個頭髮仔啦。人一生原來喺我哋分分秒秒都喺度追求嘅，追求咩？最大啊，最細啊，最多啊，最好啊，等等等等。但係原來啲嘢，你變來變去，當你睇通睇透嘅話，原來都係一樣。有一位老人家就好有智慧，佢年紀好大啊，70幾歲，佢一次病咗就瞓喺張床嗰度。咁啲人呢就同佢講探病啦，你點啊？佢話我冇事啊，我好喎。你冇事？係你冇事。佢話唔係喎，我真係冇事喎，我氣力仲同我後生嗰陣時一樣。你而家病緊瞓喺床，你嘅氣力仲同你後生嗰陣時候一樣？佢當然一樣啦。佢話你知唔知啊？上個月啊，我行出花園呢，我要搬呢花園嗰嚿大石頭。佢話我後生20幾歲嗰陣時候搬唔到，我上個月我70幾歲嗰陣時同樣都係搬唔到。我氣力完全冇變到。嗱，佢有智慧。你睇下可唔可以白呢一個搬石頭嗰度，我哋悟到多少嘢？有好多嘢你追求咗一生，你自己話啦，到而家7老80啦，求唔求到啊？而家先知係咪遲咗啲呢？但係好奇怪喎。當我哋話俾後生佢聽，佢哋信唔信啊？唔信嘅，真係唔信嘅。未撞過板，未曾得到過，未曾失去過。而我哋睇下色啊，所有乜嘢係色呢？睇下，所有呢啲都係色。而喺我哋身邊嘅，我哋睇下，我哋要追求嘅好嘅感受，好嘅光景，好嘅生活，好嘅前途，哇，唔啱咩？啱，你哋一定要去追求，一定要去追尋。當你尋到之後，就要點樣啊？記住，奉獻翻出嚟。以前啲有錢佬呢，以前嘅有錢佬唔識奉獻嘅，你知唔知？佢以為啲錢就係佢嘅。但係而家你睇下，現代嘅有錢人啊，大部分啊，特別世界首富蓋斯，佢第一個帶頭，佢將大部分身家攞晒出嚟，佢就睇到啦，色不異空，空不異色。佢又睇到我哋陣間所講嘅不生不滅，不增不減。佢睇通睇透，你一定要點樣啊？攞翻出嚟用，唔係屬於你自己嘅。而如果你攬住嗰啲錢唔將佢使翻出去嘅話，善用佢嘅話，遲早一日會點樣啊？都係見財化水嘅啫。你要我哋中國人呢，好明白一句叫做富不過三代，記唔記得啊？你求啊嗱，有啲嘢俾你眼前見到，你都唔分到。有個人發夢喎，你發夢個菩薩呢話聽日嚟探佢喎。菩薩聽日嚟探我，佢係啊，我聽日嚟探你。醒咗之後，佢覺得呢個夢好真喎，菩薩真係應承，聽朝早嚟探，聽日嚟探我嘅喎。好，佢好相信自己嘅夢境，於是呢，佢即刻起身，整咗最好嘅食物，煮咗最好嘅菜，由天未光呢，就開始喺度等菩薩嚟，由朝等到晚，唔見影嘅。等下，好攰，坐喺度就瞌着咗。喺瞌着嘅過程裏邊呢，個菩薩呢又入佢個夢喎，話俾佢聽：我好多謝你今日招呼我啊！佢話菩薩，我招呼你，你今日都冇嚟過。佢話唔係喎，我今日
食咗你啲嘢，飲咗你啲水，仲攞咗你啲禮物咯。佢冇喎，佢梗係有啦。佢我都冇離開嗰間屋。佢話你係冇離開嗰間屋啊。佢話撳鐘嚟送信俾你個郵差，你咪俾咗啲冰水我咯。有個乞衣又係撳鐘啊，你咪俾咗少少零食佢咯。有個孤兒嚟同你花園，你咪俾咗一份禮物佢咯。嗰3個咪就係我咯。你哋都可以係菩薩啦。你知唔知菩薩分分秒秒就係出現喺我哋身邊啊？包括你最難搞嗰個冤親債主啊，佢都係你嘅菩薩啦。點解啊？有個人咧，我識有個朋友咧，佢當日結婚嗰陣時候咧，佢好充滿希望，佢就話：哎呀，我以為我自己由今日開始咧嫁咗位佛菩薩啦。佢話點知20年嘅婚姻落嚟，原來佢係嚟成就我做佛菩薩啦。所有境，所有緣都係好嘅。但係喺我哋惡劣嘅環境之下，我哋點樣有智慧去守我哋人生嘅規律呢？一個老人家佢臨死嗰陣時候咧，就教佢個仔，佢話：仔啊仔，你要做好你個生意，你一定要守住2個原則。佢邊2個原則啊，爹哋？佢話守信用同埋要聰明啊！守信用同要聰明。佢話點為之守信用啊？佢話守信用就係當你明知嗰份合同你一簽落去，你簽咗之後，即使你係會破產、身家、性命、財產都冇晒嘅，你都一定要守住呢個原則。你簽咗，你就要實行。好難喎，難你都要做噶啦。咁聰明呢？聰明就係你唔好簽咯。你未睇清楚之前，你唔好簽啊。你明唔明呢位老先生教我哋點樣啊？所有嘢唔係發生咗之後，我哋先去諗補救嘅方法啦。係當嗰件事未曾發生之前，你就要點樣啊？要知道略嘅後果啊。好簡單啦，有啲概念性嘅問題，我哋好清楚。你冇錢，你可唔可以去偷啊？可唔可以啊？嗱，你識領頭㗎嚇？咁我唔偷啊，我攞啦。阿爸、阿媽、阿哥、阿細佬，佢有個零用啱，有個錢就喺度嘅啫。攞唔攞得啊？都唔攞得。而家會好多人佢冇錢，佢唔單止係攞屋企嘅。出去偷啊，去呃啊，去拐啊，去騙啊，佢明知後果嘅。所以點解呃人嘅人呢？你留意下，點解話佢哋一定會知因果呢？佢話唔知係呃你嘅。逢係呃人嘅人呢，佢個藉口呢都一定好靚嘅，係咪啊？一定好好嘅，你一定信佢嘅。如果佢唔知道實相，佢唔知道嗰件事，佢講出嚟，嗱，我冇錢啊，我真係冇錢使啊，我借係借唔到嘅，同你借咗20次都冇得還嘅。你再借俾我，你會唔會聽啊？你唔會信佢嘛？所以佢一定會辦得好好。而喺呢個時候，我哋就要有聰明去判別我哋自己做呢一個行為之前，以後我哋要承擔乜嘢風險、乜嘢後果，我哋先可以做。喺呢一段經文裏邊，我又可以點樣睇心經呢？成段經文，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既然話我哋個身體係離唔開所有空相啦，所有空相亦都離唔開我哋身體啊，所有嘢都會變啦。既然係會變啦，好景啊，你梗係唔使我愁啦，係咪啊？你亦都唔使愁啦，你唔使人教你點樣去享受嘅，啱唔啱啊？你只係要教你點樣過難關嘅啫嘛。好啊，苦係乜嘢啊？苦痛、困難、災難，呢個就係你需要人哋教你啊。好啦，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我哋就攞呢啲我嚟做我哋嘅呢一段經文，教我哋嘅宗旨。
我哋守住呢個原則。咩原則？既然所有嘢都會過去，所有都會過去，唔好嘅一定過去嘅話，代入呢個公式，代入呢個公式，我哋嘅身體係離唔開變化嘅。即是話有個公式俾我哋，你想快樂啊，你一定會快樂嘅，你唔會唔快樂嘅。你想成功啊，你一定唔會唔成功嘅。你想幸福啊，你一定唔會唔幸福嘅。一定要點啊？除非係要點啊？你自己努力咯，睇善用嗰個機緣咯。我哋喺呢段裏邊學呢一句，睇下我哋能唔能夠有所得益。舍利子，是諸法空相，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是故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舍利子啊，是諸法空相啊，唔單止我哋嘅身體啊，唔單止我哋嘅感受啊，原來世間嘅萬事萬物啊，都係離唔開我剛才所講嘅空相啊。好啦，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點會冇生滅啊？係咪啊？你由1歲到而家45歲、67歲、82歲，點會冇生滅啊？呢個就係生滅啦。你由1歲到而家幾多歲啊？80幾歲、50幾歲、40幾歲，係咪啊？你嘅歲數、你嘅年紀係咪一路多啊？咁咪邊度多咯？師傅咪一路多咯，咪一路增咯。你嘅生命接近乜嘢啊？講出嚟你又唔知驚唔驚啦，係咪？死緊頭啦，係咪啊？而家你要知死啦，你要識死啦。好啦，但係當你死咗之後，又會唔會一個循環呢？嗱，我陣間我哋又講，夠淨乾淨污糟，你又鬧得個仔好多啦。塊面咁污糟，你都唔去洗下？媽咪洗咗啦，洗咗點會咁污糟啊？洗完又再淨污糟啦，係咪啊？有冇污糟？有冇乾淨？相對嘅，你由洗乾淨嗰分鐘開始，根本上就係講明一路點樣啊？污糟啦！你買架新車翻到嚟，哇，一啲塵都冇。由嗰分鐘開始，由你一簽交咗鎖匙嗰分鐘開始，就注定你呢架車已經係乜嘢啊？二手貨啦！你拎唔拎出去行唔行都已經係二手噶啦。你起一間新屋，係咪？你起一間新屋，由你呢塊板啱啱釘落去嗰間釘，啱啱落塊木啊，嗰秒鐘開始啊，已經注定呢一間屋一路開始點樣啊？舊啦，係咪啊？啱唔啱啊？每分鐘都變化緊嘅，不增不減，點會不增不減啊？你睇下你頭髮細細個嗰陣時係咪光光地啊？而家你老咗係咪又係光光地啊？點解個循環呢？我哋而家今日睇完好靚，你下星期睇下，已經又出翻，不斷變，生減生減，生滅，污糟乾淨，佢呢個係只不過係一個大嘅結，仲有好多咧。你個快樂咧，你個幸福咧，係咪啊？點解會10月懷胎啊？逐日減到第10月，呢個仔呢個女就生落嚟啦，姻緣就成熟啦。生滅增減淨舊，只不過係佢攞咗少少，我嚟做例啫。你開心嘅，你唔開心嘅，你幸運嘅，你唔幸運嘅，全部都係喺呢一個範圍之內，離唔開。是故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所以喺空相裏邊冇一樣嘢逃避得去嘅。邊個有白內障？邊個有青光眼？邊個有老化？你後生嗰時有冇啊？冇啊！邊個隻耳仔聾聾地啊？你後生嗰時有冇啊？邊個而家個鼻成日塞啊？你唔感冒嗰陣時候有冇啊？邊個而家啲牙甩緊啊？你啱啱20幾歲嗰陣時候口齒伶俐嗰陣時有冇啊？冇啊！冇一樣嘢離得開所以呢，包括我哋嘅食嘅嘢，感受呢件衫靚嘅呢個花好嘅。見嘅好睇嘅，所有嘢都會過去啊，都會變啊！你以為觀世音菩薩用個不字係咩意思呢？咁我諗咗好耐不字點解佢用不生呢？明明你用有生有滅，有垢有淨，
有增有減，咁我哋好明白啊，係咪啊？啊，點解要用個筆咧？啊，諗下，你教個仔女你就知啦。你試過你教啲細路會可唔可以由頭到尾讚佢乖啊？哇！你真係乖，你真係乖啦！你讚到一世都係乖嗰陣時候咧，原來人咧就有驕慢心嘅。於是咧，啲爸爸媽媽咧教仔咧就有方法，教下一定講乜嘢？嗱，你只可以做咁樣嘅咋，嗱，你唔可以咁啊嚇，你咁就曳噶啦。點樣先叫曳咧？咁就叫曳啦。就好似我哋剛才一開始啦，打咗個手機出嚟啦，叫唔可以有手機嘅響聲啦。哦，喺呢個環境裏邊，呢個空間裏邊啊，你可以坐喺度，你可以笑，你可以專心，但係唔可以有手機響，係咪啊？有一個規限，而呢個生滅都係有一個規限。當佢個因緣盡咗嘅時候，佢就會點樣啊？轉啦。但係其實離唔離開佢本質啊？離唔開喎，又等於你去考筆試，你揸車考筆試，筆試係咪文字啊？或者係圖畫？有啲知識性嘅嘢、概念性嘅嘢，夾硬要你記咗啦，記咗入腦啦。好啦，到你考路試嗰陣時候，你揸架車喐個軚盤啦，冇咗筆試嘅所有痕跡啦。但係筆試裏邊嘅知識有冇消失過啊？有冇消失過？完全冇啊！你考路試嗰陣時候，完全要用翻筆試好多知識性嘅嘢、技巧上嘅嘢，都要運用翻出嚟啊！就等於而家你過咗幾十年人啦，以前讀嘅書、讀嘅知識，而家隨口攞出嚟用，隨身攞出嚟用。你以前嗰個課本仲喺唔喺度啊？唔喺度啊！但係你點解會識用啊？因為點解？佢已經知識文字已經變成另一樣嘢，喺你個生活裏邊融化咗，隨機應變咁樣你使用翻出嚟啦。佢由另一種生命，文字嘅生命，已經變成你知識嘅生命、技術嘅生命、生活嘅生命，變咗相啦。佢已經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咧，講嚟講去好強求嘅，我哋唔明白我哋自己，我哋唔明白我哋自己嘅嘢，亦唔知道我哋自己所擁有幾多嘢。有兩個好窮嘅國家，窮啊應該啊顧好國民嘅生活啦。佢唔係喎，佢好做唔做喎？做咩咧？兩個國家打仗咁啊，窮到不得了啦，咩都冇。窮到咩咧？咩都冇。嗰啲長官咧，去訓練啲士兵咧，國家窮啊，冇太多嘅武器，於是咧幾支爛槍仔分完之後咧，到呢度冇啦，佢就話俾把掃把你啊嗱，俾把掃把我，就得㗎。嗱，你想象你呢支係機關槍，你一見到敵人咧，你對住佢砰砰砰咁啊，佢就會跌㗎啦。佢呢把明明掃把，佢錯，你再講係掃把我就罰你。你要記住呢支係槍，好啊。仲有啊，你要記住啊，你自己係機關槍啊，你自己係機關槍啊，你自己係機關槍啊。好啦，上到戰場，嗰個士兵手騰腳震，揸住我係機關槍，我係機關槍，我係機關槍。啱啱遇到有個敵軍走到埋嚟，佢砰砰砰，你砰極佢都唔跌嘅。哇弊！佢唔單止唔跌，佢仲一步一步行緊過嚟。我係機關槍喎，我係機關槍喎。點知聽見對方瞇埋眼喺度耳吟吟，佢講咩咧？聽清楚啲，佢講，佢話我係坦克車，我係坦克車。大過你，叻過你，威過你。如果我哋嘅生活，我哋日常生活，我哋所面對嘅嘢，我哋唔分清楚佢嘅性質，唔睇清楚自己嘅能力，所以點解咁多人幫到一身散，係咪？哇，好有同感咧，係咪啊？愛人又愛到一身蟻，係咪啊？點解會咁咧？我哋就係冇智慧。你以為你真係機關槍啊？你以為你真係坦克車啊？你以為你真係可以解決到你生活上所有糾紛啊？
點解觀音菩薩講呢一部心經裏邊，佢一共用咗21個無字，你知唔知啊？你翻去數下，21個無字，而呢21個無字咧，差唔多好大部分都有唔同嘅意義，好強調，好強調。點解要叫你無啊？叫你唔好執啊，係咪啊？唔好執着啊，叫你睇清楚因緣啊！21個無字啊！如果我哋掌握到，我哋唔使驚嘅。呢個生命我哋唔使驚，好似如果你唔係佛教徒，你初學佛，你只要守住，你唔好理出家人要受幾多條戒，你唔好理呢個國家嘅法律有幾多。如果你係初學佛嘅，你守住5戒，係咪啊？你喺呢個國家度一定唔會有事，啱唔啱啊？嗱，所以點解5戒就教我哋不乜乜不乜乜，你唔可以殺生，唔可以偷盜，唔可以邪淫等等，話俾我聽，呢幾樣嘢我哋唔可以做，已經保住我哋啦。明唔明呢個道理啊？咁叻嘅你哋，不生不滅啊！睇個大南瓜。美國有一個人啊，一個對比，如果冇呢個人喺身邊咧，你唔知個南瓜1200幾磅。佢連續3年得到冠軍，佢落咩肥我哋唔知吓，我哋亦唔想知。唔好理佢用咩肥，佢有一個特點就係用翻呢個南瓜嘅種子，聽唔聽到啊？用翻呢個南瓜嘅種子，所以佢連續咁多年，呢個南瓜不斷變形，不斷變形，變咩形啊？舊年係嗰個南瓜，今年係呢個南瓜，一粒種子，幾粒種子。分別經咗年月日時空地，所有因緣唔同都變翻出呢個南瓜。我哋睇到，如果我哋睇到明呢幅圖講咩嘅話，我哋就應該明不生不滅啊，明唔明啊？好啦，再睇另一個，你唔使驚，呢個唔係人，唔使驚，呢種係一種動物，叫做獼猴，原來喺印度好多喎，喺印度好多嘅。咁樣咧，美國啊、加拿大咧就唔准入口嘅。啲人好曳啊，用乜嘢藉口咧？偷運嘅入口咧，用研究啊，攞嚟做研究。咁佢入咗口之後，我哋做乜嘢？你知唔知啊？真係曳啊！做寵物啊，攞嚟做寵物啊！佢最大隻都唔係好大嘅啫。嗱，你睇下呢個進化，你睇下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你睇佢隻手。似乜嘢啊？你攞你隻手出嚟睇下，似唔似你嗰隻啊？似啊！似唔似啊？你睇個額頭，你睇個眼，你睇個面。人類學家話我哋人類係由猩猩猿猴變嚟嘅，係咪？好啦，變來變去，一個大循環，變翻轉頭。有一類動物今時今日仲有我哋嘅痕跡，係咪啊？俾你哋敢唔敢養啊？嗱，我真係唔敢啦，仲慘喎！我就望見個頭咧，好似8公啲頭，你似唔似啊？似嗬！啲人點玩得落咧？我哋又喺呢一段經文裏邊，又要揾啲智慧出嚟。成段經文話俾我哋聽，所有嘢都係無常，所有嘢都喺度變，所有嘢都唔到我哋控制，所有嘢都要等因緣，要講因緣。好啦，既然所有嘢一切都喺度變緊，一切都喺度變緊。你以前呢，人哋話你一兩句你就唔開心，啱唔啱？試過未啊？試得多啦，我諗冇邊個夠膽話冇啩。如果你夠膽舉手話冇，我真係要同你頂禮。我哋以前個心係隨個境轉嘅，人哋讚你就開心到不得了，人哋鬧你或者唔睬一睬你，你就嬲到不得了。好啦，既然所有嘢都喺度變，所有嘢都唔到我哋控制，同樣鬧我哋嗰個人，唔中意我哋嗰個人，佢係咪都係唔受控制啊？唔受生活環境、生命嘅一切控制啊！我真係唔咁傻啊！以前個境嚟轉我，而家我哋要點樣啊？我要轉個境啊！要將個心態轉，要將呢個環境轉。點樣轉環境啊？我唔可以改變世界喎，你改變你自己心境就得啦。
人哋鬧你兩句啊，笑笑口。以前呢就喐完手啊再喐口噶啦，而家唔喐，乜都唔喐，俾個笑容佢。對唔住，唔好俾呢個警轉。好啦，以前呢落雨呢揼到一身濕呢，你都唔會擔遮嘅。而家唔係啦，人老咗啦，啲機器開始故障壞啦。望一望個天，可能會有風雨喎，拎定把遮先，係咪保護咗自己啊？已經唔會再受可能因為感冒嗰個病嗰個苦啱唔啱啊？好啦，以前你份工都做唔長份工都做唔長，一心就以為東家唔打咪打西家咯，害死你嘅。冇咁多西家，話俾你聽呢度係咪啊？冇咁多俾你選擇嘅。你轉多幾次之後，你吸收經驗教訓啦，唔好亂嚟啦。唔單止唔好亂嚟，呢份工對我嚟講實在太重要啦。於是更加俾心機，增強自己嘅能力，增強自己嘅價值。咁你就可以將個境轉咯。人哋想炒你，哇！你又捱得又做得。邊個會炒你啊？係咪啊？所以我哋試下睇到所有嘢變。所以點解我哋話佛教其實好積極嘅？你睇到所有嘢變，你先會點樣啊？你先會把握時機啊嘛，係咪？你先唔會中落去啊嘛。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無無明亦無無明盡，乃至無老死亦無老死盡，無苦集滅道，無智亦無得。我以前睇心經呢段呢，我冇辦法睇得明嘅。後嚟收尾我明咗啦，明咗係佢講咩啊？佢話當你剛才所講嘅一切，你明白咗啦，你真係喺通達咗甚深智慧，你解決咗你個苦難，你所有嘢、所有情、所有境、所有緣，逼到你眼前，現到你眼前，你都係隨遇而安。你一路係咁去隨順個因緣去做嘅時候，呢個係凡夫嘅境界，我唔係講佛菩薩嘅境界啊。佢話你唔會再追求啲乜嘢，我終於我明白。最近啲股災，你買股票嗰啲就係陰功啦，係咪啊？你一定要想辦法點樣補鑊點樣將啲錢再攞翻嚟又或者邊一間公司倒閉？好似前嗰輪有間航空公司要裁員，係咪？你如果唔係嗰間航空公司嘅服務人員，你使唔使愁啊？唔使啊，係咪啊？你唔使愁啊。而呢個無明，我哋本身無明。我同位法師講我點樣可以解釋無明呢？咁佢有啲智慧嘅師傅，你唔好解釋無明啊，你問下大家。明唔明先呢？乜嘢係明先呢？係喎。無明你可能唔知啦，明你知係咩啊？好清楚啦，事實確實明明白白嘅真相，呢個就係明。無明就係你唔知道啦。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眼界，你知唔知原來我哋眼睇到嘢有限嘅？又你知唔知點解眼耳鼻舌身意啊？原來有個程度噶。我哋而家隻眼望到嘅星星原來係1萬年前，聽清楚係1萬年前宇宙閃嘅光，1萬年後嘅今日我哋先喺度望到個星星閃嘅光。所以原來我哋個眼望嘅景係最遠嘅，望嘅時間性係最耐。你試下喺街喺街，你會話係邊個啊？真係係邊個咧咁？你離遠已經見到嗰個人似你識嗰個，係咪啊？好啦，但係佢喺度講緊嘢，你聽唔聽到啊？耳仔聽唔到啦，係咪？佢喺嗰個位置講嘅嘢，你聽唔到嘅。眼望嘅景，距離、速度、時間、空間係遠過隻耳嘅。原來味咧，可能喺呢一個室內，如果而家有啲咩異味我哋會聞到異味啫，唔一定係臭嘅。有啲咩味我哋會聞到，但係隔離街咧，聞唔聞到啊？聞唔到啦。甚至再遠啲，
呢度有味，嗰度都聞唔到。舌脷啊，你啊更加唔使講啦，你啊更加唔使講，你食你嘅，我食我嘅，最近啦係咪啊？哦，好味，我話好味，你食冇味，點解？近喺呢度，仲近啲，近到你點樣啊？你起咗感受，你自己都唔知。我又係問嗰句，有冇嬲啊？你答啊！你有冇嬲啊？冇。有冇開心啊？有。但你睇唔睇到你個感受啊？未必睇到，你只係好感覺佢喺你身體上某個部分，係咪嗰個距離一路縮啊？有次序嘅原來當我哋人死嘅時候咧，嗰個四大分散、五大分散嘅時候，又係有個程序嘅，就係佛教一個好有智慧，揾出自然嘅規律。科學家、醫學家、物理學家，用咗千幾年時間啦，先揾到呢個規律出嚟啊！原來我哋眼咧見嘅嘢咧，雖然剛才我哋所講嘅話啊，所有嘢都係有影響嘅，但係有啲嘢你係一定要用眼去見，你用隻耳去感受唔到嘅。啊，譬如我話，咦，出邊而家有人擠咗張凳喺度啊，而家有張凳喺度啦，你話等我揾個鼻聞下先嘅，得唔得啊？唔得，呢個就係眼界。好啦，由眼界、耳界、鼻界、舌界、身界、色界乃至無意識界，啲所有嘢到無明亦無明盡。原來你冇咗，你唔需要睇。好似我剛才所講嘅，你冇買嗰個股票，我話俾你聽，喂，你睇報紙啊，好大新聞啊，咩新聞啊？股票冧啊，關我咩事啊？啱唔啱啊？好啦，如果你唔食肉嘅，我話俾你聽，喂，嗰間牛肉餐廳咧賣牛扒大減價，你會話咩啊？關我咩事啊？明唔明啊？就係呢度啊，唔關你事噶。呢個我哋個凡夫境界啫吓，老死亦無老死盡啊！陣間當我哋講到我哋個人係點樣流轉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明白咩叫生，咩叫老，咩叫老死。呢樣嘢你都唔使理啦，嗰陣時候就唔使理啦。無苦集滅道，無智亦無得。苦集滅道，佛教將我哋一生人嘅苦歸納。呢個係教我哋滅苦嘅方法。好簡單，如果你所有佛法你哋完全明嘅，你知唔知？如果有個人好難倒，佢成日嗌窮冇錢，佢覺得好苦集。咁你會知佢點解會窮啊？佢點解會窮啊？因為賭錢，係咪？集賭錢就係佢原因。滅佢，如果佢想斬斷佢呢一個以後窮嘅根，佢一定要點樣啊？改佢賭錢呢個習慣。而改佢賭錢呢個習慣，佢可能去打工。呢個過程可能去做生意。呢個過程就係道，呢個方法就係道。所以如果你淨係話苦，你唔揾方法，你個苦冇辦法解決。冇辦法解決。你嗰陣時候咧，一生你淨係求乜嘢啊？越賭嘅人，佢求乜嘢？求好運啫，係咪啊？佢唔明白佢自己而家嘅處境，唔明白佢以後嘅惡果，佢咪猛咁借錢去呃人都係達到佢呢個目的咯。好啦，佢呃人要達到咩目的啊？有智又有得啦。呢個智係佢認為叻仔，呃到你嘅錢，佢認為叻仔啦。佢得到你嘅錢，佢以為得到啦。但係如果喺我哋一生人裏邊，呢一個唔係，就等於你如果冇買股票，今日股票又升咗啦，關唔關你事啊？唔關你事啊！你冇咁嘅苦嘅時候，你唔需要呢個過程嘅時候，無智亦無得啊！你唔會喺呢個過程裏邊，你唔需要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咩得益啊？亦唔需要去揾呢個解決生老病死嘅方法啊！亦唔需要再經由呢個生老病死呢個流程啊！
但係我哋人一生喺度追求，一生喺度追求，一生喺度追求。我哋自己行咗幾遠，我哋唔知。你要再停翻落嚟揾翻你自己，好難啦。以前有一支探險隊，佢呢要去到非洲做探險，去到非洲探險咁好多行李啊，好多儀器啊，需要有人孭啊。佢哋呢就請咗一班非洲嘅土著，啲土人啊，幫佢哋孭行李。咁大家講好咗價錢啦，又講好咗要趕時間啦。嗰班土著呢好合作，同嗰班探險隊呢大家好有感情。第一日依住佢哋個目的，依住佢嘅目標，完成晒所有嘢。第二日又依住佢嘅目的，依住佢嘅目標，完成晒所有嘢。第三日又依住佢目的，依住佢目標，又完成晒所有嘢。大家有傾有講。到第四日，佢哋正想開始嗰日嘅工作嘅時候，點樣叫班土人？班人都唔肯起身，唔肯喐喎，冇人肯喐喎，無論用乜嘢方法都唔肯聽。哎呀，個隊長死啦！咩事呢？弊啦！佢哋知道咩事啦？梗係坐地起價，已經行到非洲行咗3日3夜啦，行到入邊啦。我哋呢度人生路不熟，係咪啊？梗係坐地起價，冇理由啊！咁我就同佢講啦，我俾多啲錢你啊！我唔要錢喎，唔係錢嘅問題。佢話唔通我哋得罪咗佢哋，犯咗佢哋一啲風俗上嘅習慣？問佢哋唔係喎，又冇嘢喎。咦？唔通我哋大家之間嘅相處有問題？再問都唔係喎。隊長即刻去揾佢哋嗰個頭頭，問佢哋。佢話你唔明啊。佢話原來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個風俗啊，我哋土人有個風俗㗎，趕路啊，只可以趕3日嘅啫。第4日啊，一定要停低落嚟等啊。佢話等乜嘢？等我哋個靈魂跟上啊，追翻上嚟啊。佢話如果唔係呢，我哋會失魂落魄㗎啦，以後冇咗個靈魂㗎啦，一定要等翻個靈魂。嗱，呢個嘢係教我哋，當我哋做咗行咗一段路，行咗人生一段路，經歷咗一段過程嗰陣時候，我哋都要停低落嚟諗一諗，有啲乜嘢我哋係曾經做錯嘅，有啲乜嘢我哋係要重新再嚟過，重新做錯有啲嘢冇咁嘅機會㗎，係咪啊？危害好大㗎。你睇下，你知咩事啊？係咪啊？你知咩事啊？你清楚過我啦。冧晒啊！影響幾大啊？買保險嘅保險有影響，買股票嘅股票有影響，係咪啊？今日我先接到美國個電話，我諗唔到隻影響真係咁大。有個朋友已經份工，公司已經要倒閉，呢間公司同嗰間公司係完全無關㗎。我真係諗唔到，原來影響係咁大嘅。咁嗱，我哋睇個影響就好近嘅啫，極量陣間嗰個結完霜就少啲嘅啫，係咪啊？但係原來整個世界係會俾佢拖到咁冧嘅。嗱，有冇人要負責任啊？嗱，第一個要負責任政府啦，係咪啊？政府啊，幾多億啊？8500幾億啊，夾埋成萬億啊！世界性夾埋先至夠啊！我唔知夠唔夠到啊？你哋知唔知夠唔夠到啊？夠唔夠到啊？咁你話嗰1000億、嗰1萬億、嗰1萬億邊個分擔啊？嗱，嗰1萬億啊，世界上而家左周右轉嗰1萬億，邊一個攞啦？好似係美國政府攞大部分出嚟，羊毛出在。唉，以後苦嘅就係呢班羊仔咯，係咪啊？一路冧，美國公司一路冧，歐美公司一路冧，實冧到嚟呢度嘅，一個骨牌效應。要唔要人負責啊？你要運起點，邊個要負責啊？所以剛才所講係咪話唔係話每一樣嘢都係獨立呢個國家佢個經濟同呢個國家冇影響冇關係，完全唔係嘅。你隻眼係你隻眼，我隻眼係我隻眼，本來係冇影響㗎。我掘一掘你就已經點會冇影響啊？係咪啊？點解話世界大同啊？係一體嚟嘅，原來所有嘢係有影響嘅。
好啦，如果有影響咧，我哋喺呢段經文裏邊咧，呢個災難性啊，呢個災難性裏邊，我哋一定要有得益啊！得益在咩啊？無智亦無得啊！我哋喺人生呢個過程裏邊啊，我哋要攞到佢嘅智慧，攞到佢嘅經驗之後，我哋唔好揸住唔放，攞嚟過世啊！你唔用得幾耐嘅啫，你要最後要點樣啊？你所得到嘅，你要點啊？用翻出嚟。而你追求呢個過程裏邊，你唔好諗住我要咁樣，一定要得到咁。我唔需要有任何得着，但係我可以付出。我以佛教徒講啫，佛教徒通常咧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個怨啊！我唔明喎，佢又咁用功，佢個人又咁好，又咁善心，唔知點解喎，佢一生人又咁不幸嘅咁，聽得多啦係嘛？係咪？我以前個苦就喺呢度，我覺得我一生人咧好善良，又冇做惡事。哎呀，點解成日病嘅？點解遭遇咁差嘅？又話好心有好報，成日記住嗰句善有善報，惡有報，若然不報，時辰未到。咁如果咁大個女咯，時辰都仲未到，冇理由啊！咁失望。嗱，呢個係以前啊，無知啊要有得啊。而家唔係，睇清楚因緣之後，睇清楚生滅之後，睇清楚空相之後，原來呢個果報未必係喺你眼前呢一生人現出嚟啊，亦未必係用善嘅果嚟現出嚟啊。當日我都話啦，當日如果我唔係病咁耐，係咪？我今日唔會咁堅強，更加唔會出家。係咪用咗反面嘅嘢，好似惡嘅嘢嚟成就一個好嘅嘢？如果你而家遇到好多困境，遇到好多唔好嘅人，你一定要睇到呢一樣嘢。你同對方，你一生人身上惡嘅種子又少咗一粒啦。我真係咁睇喎。所以啲人話師父，人哋話你長命百歲，我真係信啦。我話千祈唔好啊！咁我長命百歲嗰陣時候，我身邊啲老友冚唪唥走晒，我好孤獨啊！你又係一樣啊！所有唔好嘅嘢，所有唔好嘅嘢，你一定要知，都係嚟成就你下一步啊！你個心係咪會好開啊？喺呢分鐘，我唔要有任何得着，無智亦無得，我唔需要有任何得着。呢一生人，我只係盡我能力去做啫。新抱我煮埋飯，遞埋俾佢食，佢仲要鬧我，仲要劈筷子喎。好，同台食飯，下一句咩啊？你收你嘅，我收我嘅，以後你瞇埋你嘅眼，我瞇埋我嘅眼，各行各路，係咪？但係呢分鐘，我盡我做長者嘅責任，照顧你。如果你能夠咁睇，得啦，你得到啦。我哋學呢一樣嘢，以無所得故，菩提薩埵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心無掛礙，無掛礙故，無有恐怖，遠離顛倒夢想，究竟涅槃。就係因為我哋無所得，我哋先可以有所得。你知唔知？如果你想幫你個仔供層樓嘅，你咪去做咯。但係如果你日日對住你個仔同新抱講，阿媽都係為你好咋，唔想你哋咁辛苦啊！你仲想點啊？首期又係我出供，我供一大半咯。你揞多兩揞啊嗱，佢會唔會反面啊？俾你都會反面啦，係咪？我就因為冇所得，我先會得到我想要嘅嘢。所以中國人好聰明嘅，36計係咪？欲擒善縱啊，幾好嘢！你想捉住佢啊？放佢先啦。以無所得故，就因為我哋冇所求啊。菩提薩埵一個真係解脫咗嘅菩薩啊，佢就係依乜嘢？依住咁樣嘅方法啊，咁樣嘅方法，佢心無掛礙啊！我哋凡夫嘅掛礙，大智啲講啊，咩叫掛礙啊？所有困境你驚，所有困難你驚，所有病苦你驚，所有厄難你驚，你就有掛礙啦，係咪啊？無掛礙你唔驚，點解唔驚啊？所有嘢都會過去，假嘅話假啫喎，你唔好將你個仔個學費單
你嘅水費單啊、電話費單啊，冚唪唥擠埋佢一邊喎，要唔要交啊？要，你交完佢先。啊，無有恐怖，咩叫恐怖啊？你怕死，你怕苦，你怕窮，你怕倒霉，你怕麻煩，呢個就係有恐怖啦。你無恐怖咧，我唔怕死，我唔怕苦，我唔怕麻煩，我唔怕倒霉，我唔怕權勢，呢個就冇恐怖啦。顛倒夢想，顛倒夢想你都識啊，你識解啦，係嘛？顛倒是非不分，黑白不辨啊！而我呢度講嘅最大嘅顛倒咧，就係你以為你而家所擁有嘅係永遠都存在嘅，你就苦過弟弟啦，一定苦。點解啊？個仔孝順你啊，你唔知跟住佢會點樣喎？係咪啊？身邊嘅人，佢身邊嘅人孝唔孝順你？仲有你個仔長命百歲喎，啊，身體健康喎。有時佢唔係唔想孝喎，想孝佢冇能力喎，冇姻緣冇條件喎，佢大病咗咧，係咪啊？哦，你以為係永恆嘅，呢個就係顛倒啦。顛倒咗咩啊？你顛倒咗真理啊！夢想你自以為嗰個夢想啊。哦，如果當你明白咗所有苦，所有嘢都會過去嘅時候，你就唔會咁樣諗啦。眼前嘅嘢，你會多啲睇清楚，你會只能夠增加你嘅忍耐，善用你嘅機緣。講恐怖，講呢個而家人性啊，幾慘啊！啊，天下一大奇案，天下一大冤案，我自己覺得呢個真係冇可能。為乜嘢啫？你同我都知為咩嘢？錢啊，為利啊！你可以為利，但你唔好為得咁離譜啊！你知唔知嗰隻嘢啊？真係要講嗰隻嘢，人哋攞嚟做咩啊？我哋游落啲皮夾嗰度啊！啲細路仔真係冇陰功啊！你知唔知啊？啱啱由細個，由啱啱行喺阿媽個肚度行出嚟，開始嗰分鐘開始食你啊！未夠6個月就死啊！三聚氰胺啊！簡直離譜，冇人性啊！嗱，你真係要譴責㗎。2萬個小朋友啦，而家唔知仲有幾多個喎？啊？5萬啊！而家我呢幾日冇睇報紙，唔知啊，5萬啊！哎呀，係咪唔係？係懷疑定係已經確定咗啊？確定咗有腎石嘅有幾多個啊？幾過分啊！你蛋白質唔夠，你咪想辦法嗱，佢都係想辦法喎，不過離譜啲啫嘛，係咪啊？邊有咁樣㗎？真係唔可以原諒嘅。你諗下嗰啲係用喺邊啲嘢身上，你就知道可唔可以用喺人嘅身上，可唔可以用喺 BB 仔身上啦？仲有喎，原來喎咁離譜喎，今年3月咧已經有人舉發㗎咯，唔理喎，啱啱喺度評選緊啊，中國10大產品啊，10大名牌產品啊，5月公佈啊，佢3月嗰陣時候係啱啱，其實係基本上已經定㗎啦，喺嗰陣時候梗係唔可以爆出嚟啦，係咪啊？所以佢哋想盡辦法要撳啊！公佈咗呢間公司係中國10幾億人10大產品，威過美國個市場唔知幾多萬倍啦，係咪啊？到6月啦，真係有家長去舉報啦，傳播媒介要爆出嚟啦，邊個爆出嚟，邊個當央啊！嗱，呢啲真係，你話如果早啲嗬，啲小朋友都起碼有多幾個月，唔使捱咁多苦，唔使咁多人受咁多難啊！罪無可恕啊！講到尾邊個要負責啊？一路追，你一路睇啊！你一路睇落去，你啲火一定會燒嘅，梗冇人認㗎，係咪啊？到咁個地步已經唔係到你認唔認嘅時候啊！啲細路仔呢班小朋友要點樣承擔啊？佢一生人，幾淒涼啊！你諗下，幾淒涼啊！你睇佢啲火，嗰啲痛，嗰個腎管有幾大啫？塞住晒，結晒石，你仲要保佢以後嘅腎冇事喎？你都唔知切唔切好，切得到仲還好啊，切唔到嗰陣時點呢？牽連性幾大啊！
一個家庭係咪？到幾萬個家庭，幾萬個家庭有親親戚戚㗎嘛，變成幾十萬個家庭係咪？雖然所有嘢都會過去係咪？所有嘢都會過去，即係我又唔應該咁勞氣，我真係所以話講還講啊，你做嗰陣時候都要觀察。我哋又可以咁樣講返，我哋活在當下，呢應該要譴責嘅，我哋就要譴責，我哋唔好顛倒夢想係咪？喺呢一段裏邊，我哋又要睇到啦，真係啊！我哋要遠離顛倒夢想，我哋要分清所有嘢嘅真相，唔好俾佢蒙蔽。我哋講嘅，我哋做嘅，我哋諗嘅，係對身邊所有人、所有事、所有物都有影響嘅。我哋唔好以為我哋自己係自己嘅。你試下，你病下，或者你屋企人往生咗，即係死咗，你睇下你哋屋企會變成點樣？一定有影響嘅。如果我哋嘅思想，我哋係顛倒咗嘅話，就對我哋以後嘅輪轉有影響。三世諸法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羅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無上咒，是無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實不虛。三世諸佛，過去、現在、未來，以前成咗佛嘅，而家會成佛嘅，將來會成佛嘅，佢哋都係依住咁嘅方法，睇到世間嘅萬事萬物呢個方法佢哋得到解脫，得到無上正等正覺呢啲我哋查下字典，我哋查到噶啦所以知道咧。呢個方法睇通睇透世間萬物係無常變遷，呢個方法係因緣而起，呢個方法係唔到我哋控制，呢一個方法係最好嘅方法，解決我哋苦最好嘅方法。呢個咒字呢個咒字有啲咧譯咧就話唔係咒，有啲咧就話係咒，我就當佢係咒，因為睇過好多本咧。經咧喺呢一個中國歷史裏邊咧，喺當時咧密宗好盛行，密宗係好注重持咒係咪？咁玄奘大師佢翻譯嗰陣時候咧，啱啱就係一千幾年前，啱啱係密宗最盛行嘅時候。本經咧好少經嘅，我哋東土嘅經好少咧翻譯咧會將呢一個咒語加埋落去嘅，心經好例外，好少有嘅，就係因為喺嗰個時間性係一個原因，即係歷史係一個原因。仲有咧就係當時好多人好中意持咒，將持咒作為佢一個修行嘅功夫，於是咧就將佢加咗落去，等啲人即使你唔明白呢個法理都好啦，你日日噏住嗰幾句，你都有多少得益咁所以用個咒字去代表，加落去個咒有咩功用咧？呢個係一個最不可思議嘅咒語，係最有智慧嘅，係最高無上嘅，係冇嘢嘅可以比得上噶啦。而呢一個我哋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呢個方法，亦都係最不可思議嘅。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觀世音菩薩佢唔係拜緊懺嚟悟呢個道，佢係點樣深入禪定修禪要喺定裏邊要喺定裏邊我哋先可以解決用喺我哋生活又得你屋企發生突然之間嘅災難，突如其來嘅變故，你要唔要定要定不過觀世音菩薩嘅定同你嘅定有深淺有唔同啫嘛。三世諸佛過去現在未來，我哋而家咧都係經歷緊，過咗去嘅就過咗去啦而家啦，未來就未來啦。但係你話你成日諗親嘅都係諗幾時啦？你都知梗係以前啲嘢嘅。你以前點靚？你先生以前對得你幾好你個仔以前細個幾得意？好啦，佔呢個比例最多。諗以後嗰啲咧又少啲喎。一叫你諗到以後，喂，你間屋，如果你再唔賣遲啲賣唔到好價錢噶啦，你一定會講咩以後先算啦，到時先算啦，係咪？唔係咁你真係要諗下咁點啫？咁我都要等埋我個仔點樣我先賣得噶咁呢個
你好少諗得到嗰度。再諗你而家嘅，原來仲少嘅。你當下呢分鐘，原來嘅人一生人啊，每個人諗當下點樣解決呢一生嘅人，原來仲少嘅。如果你學咗心經之後，你會開始用觀世音菩薩嘅教俾我哋嘅智慧去解決你嘅生活上嘅困難啊！你就不枉此聽啦，不枉觀世音菩薩一番悲心啦。嗱，啲嘢又係等你點睇嘅啫。過咗嘅而家苦啊樂啊，睇你點睇嘅啫。阿乾隆王嗰陣時候咧，下江南嗰個乾隆王咧，佢身邊有個大臣咧，叫做劉墉啊，好有智慧嘅。咁有一次咧，佢同佢咧去間廟嗰度，逢係廟一入門口係咪梗係彌勒佛啊？梗係嘅，梗係彌勒菩薩喺度嘅。乾隆王咧就問阿劉墉喎，佢話啊，點解彌勒佛望住我笑嘅咁樣喎？咁啊劉墉就即係話，哦，皇上佢因為讚歎你係未來佛啊嘛。啊！我係未來佛啊！哦，佢唔係喎，佢都望住你笑喎。哦，佢笑我唔使旨意可以成到佛啊嘛。我一生人裏邊咯，一生人裏邊所有嘢，所有唔好嘅、好嘅、唔好嘅，真係睇你咩心態去轉。我一路好強調，人嘅心態係最重要。好啦，當你遇到難、遇到困難、遇到苦境。呢樣又唔掂，嗰樣又唔掂，嗰樣又唔掂，嗰樣又唔掂嗰陣時候，你點樣揀呢？啊，你要點樣揀？你真係要好有智慧。一家人老鼠為患啊，好多老鼠搞唔掂，咁啊，於是咧，阿爸咧就養咗隻貓。哦，最後啦，真係咧將啲老鼠捉晒啦。一樣嘢好弊，屋企就養幾隻雞，嗰隻貓咧捉完老鼠咧。就捉雞，就將啲雞咧就咬到死晒。好啦，啲老鼠死晒之後咧，啲雞咧都死得差唔多啦。個仔就話：阿爸，而家啲老鼠都死晒咯，唔好養隻貓啦，啲雞就嚟死埋啦。阿爸就同佢講：唔得啊！佢點解啊？佢梗係唔得啦，因為啊，老鼠會再翻嚟噶。如果屋企有老鼠嘅話，你知以前啲人咧好窮噶嘛，老鼠會咬爛我哋啲衫，會咬爛我哋間屋，啊，會咬晒食晒我哋啲食物，我哋生活會更困難啦。但係你冇雞食，怕唔怕？你唔使死啊！就係呢個原理。你要睇，你要選擇一件事，處理一件事嗰陣時候，你一定要識分輕重。新抱唔好，新抱唔好嗱。好老實講，新抱同奶奶梗有衝突嘅。新抱唔好，你最多就係點樣啊？最多就係同個仔呻下嘅啫。你就一定唔可以逼個仔，你要佢就唔好要我啊，係咪啊？一定要學識解決嘅方法，分先後輕重。如果唔係，變咗你係屋企隻老鼠。喺呢一個經文裏邊咧，我哋又要揾一句啦。陣間咧，我哋睇下一個短片咧。睇呢個短片裏邊，我哋悟到啲乜嘢？俾啲掌聲做呢啲短默片嘅朋友好唔好啊？我哋過去嘅好多因素造成我哋唔同嘅境啊，係咪啊？其實變來變去都係人嚟嘅啫，見到唔同嘅境，
要受嘅又係人，可能係你自己。我哋人可以變好多嘢出嚟，以前變到，以後變唔變到啊？以後變到，以前變到，而家你變唔變到啊？一樣可以變到嘅，原來所有以前如果唔好嘅嘢，你而家知道咗啦，你可以將佢變成點樣啊？好嘅，肥鵝又好，企鵝又好，汽車又好，棒棒槍又好，奧斯卡金像獎個獎牌都好。原來所有嘢你人可以做出嚟噶，人可以做到好多嘢，一樣可以用呢個心境去度我哋所有嘅苦厄啊！用呢個方法，我哋可以除到我哋一切嘅苦啊！所有嘢都係由個心度做出嚟啊！過咗去嘅嘢你捉唔到，係自然規律；未來嘅嘢你捉唔到，係自然規律。但係你當下你能夠珍惜，你能夠把握，又係自然規律啊！好好把握而家啊！故說般若波羅蜜多咒，即說咒曰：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菩提薩婆訶。唔使我講下呢句啊！所以呢個係讚呢個心經嘅。通常咧咒唔譯嘅啊，但呢個例外，有佢有意思。係啊，快啲去啊！快啲去解脫彼岸啦！快啲去啊！快啲去啊！超脫生死嘅彼岸啦！快啲去啊！快啲去，當歌仔咁唱啊！你睇我哋都要去啊！我哋記住啲菩提薩埵，我由生活入手飛呀飛呀去呀去呀，菩提薩埵飛過去，快啲去歌仔，我都善用好多機緣啊！我哋學佛一定要善用機緣啊！你哋知唔知啊？善用咩機緣呢？我喺前嗰輪喺有位師傅即係佢咁講啫，佢多謝我對佢嘅照顧，咁你講出嚟咪得咯嚇？佢唔講佢唱出嚟啊！佢無端端衝口而出，佢咁唱啊！我今日把聲唔係咁好啊，不過都學佢個 key 唱俾你聽下。佢唱咩呢？我有一個好老闆啊，俾我好大空間，未唱完㗎。感激真感激，我會更加努力咁啊！你學咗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菩提薩婆訶，你要翻去就要善用呢個機緣啊！以前啲人不斷用持咒增長自己嘅道心你試下，你以前喺屋企咒屋企人嘅你咒我就我咒你，改咗佢，要點樣呢？你而家要點樣啊？將佢變成你嘅歌聲啊！點解你今日咁晏先放工啊？我仲未住好返啊！好啦，如果你個先生呢同你有啲情趣嘅咧，學完今日一齊坐嘅話，因為今日冇乜嘢做所以早啲返歸你又或者你同屋企人有拗撬啦，以前一句撞埋去，相嗌就梗係無好口啦，係咪啊？好啦，而家你要改啦。師傅話揭諦，我又要轉啦。講對唔住好難嘅，你知唔知？真係好難嘅對唔住真係對唔住I am very sorry 幾好啊！所有嘢冤結解晒，善用機緣啊！我頭先同你講，我點解到最後我先明白《心經》講嘅無明亦無明盡，係咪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無明亦無明盡。講十二因緣佛教咪成日講十二因緣話你聽，我學佛嗰個根器好蠢嘅，我記唔到嘢。成日啲人一講親十二因緣咧，咪又畫個大個圖係咪？轉來轉去，我搞唔掂。呢兩日我頭痛，就係頭痛。
我諗到我記十二因緣嘅方法，同你哋分享下啦。十二因緣：無明、行、識、名色、六入、觸、受。觸受取，唔好撩完我。觸受愛取有生老死，係咪？我點記咧？將我現有我身體嚟記佢。無明係由個肚，唔係個肚啊，頭由頭開始。無明睇到人哋做嘅嘢唔啱啊，行我去分別咁識啊。無明行識，我中意聽人哋叫我嘅名，中意聽人哋好嘅名聲名色。左耳入右耳出，入六入，接觸到嘅嘢觸，食到好嘅嘢受，心裏邊貪愛，諗好嘅嘢愛，想攞取，唉，得唔得到啊？受唔受果報？有，好啦，生梗係個肚啦，係咪啊？哦，老死，成身壞，好啦。於是我將我呢一個咧代入咗去嗰個十二因緣生老病死係點嚟嘅？我係有方法。呢度前半生無明行識唔使記喎，個胎啊入胎啊，名色啊入胎，左耳入右胎，到六入啦，係咪？佢生起咗六根啦，喺呢度左耳入右耳出啦，生起咗啦，已經個細路仔行咗出嚟啦，大個咗啦。接觸到所有嘅嘢，係咪啊？喺呢度啦。哦，跟住你有感受啦，你有分別啦，同我食嘢一樣，好嘅、唔好嘅、愛嘅或者憎嘅，喺度搞來搞去啦，自己去選擇啦，去抗拒啦，去爭取啦。好啦，衰啦，你要做啲嘢啦，你要做啲嘢。取啦，係咪啊？我中意呢個人，我一定要得到。我唔理咩因緣，唔理咩因果，唔理佢係咪有冇丈夫，我一定要得到。好啦，要受果報啦。哦，原來要受果報喺呢度。再一次輪轉啦，肚以下由生 BB 懷孕嗰個下一世啊，前世、今世、下一世，咁我就記咗啦。如果唔係你畫個圖俾我搞嚟，梗係搞唔掂。仲有一個我話無明亦無明盡呢個，我點解會睇到嘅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我明明有㗎，睇就睇到啦，隻眼望到就係望到㗎。我終於諗到，我最中意坐飛機，係咪啊？喺飛機上一望落嚟，下邊啊，所有景啊，啲嘢啊，你想揾寶林喺邊度啊？揾唔到。你個愛人喺邊度啊？揾唔到。邊間餐廳煮啲嘢好食啊？揾唔揾到啊？揾唔到。原來佢係指呢個境界，指呢個情況。所以話當你嗰樣嘢，你同你冇關係啦，你已經冇咗關係，你唔再去追求，你唔需要去追求嗰陣時候，你就冇咗嗰種喜好唔喜好、厭唔厭、愛唔愛嗰種感覺。而要我哋離開呢一種感覺，而唔要追求呢一種咁嘅行為，一定要我哋睇通咗。原來人嘅一生，你所有際遇唔係你想點就點，係會變嘅，係要有條件有因緣先成就嘅。咁你明唔明啊？而家心經嘅大意，請問大家明唔明啊？真係明啊！成部心經話俾大家聽，你想解決你一切苦啊，你一定要睇通睇透。講你自己身體咋吓？你身上所有嘢都係無常嘅，都係變嘅，都係唔到你話事嘅，都係要講條件，都要講因緣嘅。仲有啊，你睇通睇透之後，你仲要點樣啊？真真正正去實踐去修行啊？點解啊？我今日同你講嘅嘢，話俾你聽，可能你一行出去就唔記得啦。點解唔記得啊？你個色根同你藏嘅嘢唔係好多㗎咋，一定要點啊？你去實踐啊！你能夠去實踐咗呢個真理之後，啊，你就係觀自在菩薩啦！祝大家健康快樂。同你分享少少嘢，我自己少少心得嚟嘅。
喺我5年前啊，吐血吐得好緊要，病到半死嗰陣時候咧，我嗰陣時就諗咗，我死梗㗎啦，死梗，唔緊要啊，死就死啦，最後一個希望啊，唔係同大家講，我畫佛像嘅，畫佛像，畫完佛像之後咧，因為我好中意心經，畫完佛像之後咧，我就咧每日寫一部心經，哇，一部心經咧200幾個字係咪？但喺當時嚟講咧，好吃力啊，好吃力。呢部係當時僅存留低嘅嗰陣時寫咗就處理咗佢，寫咗就處理咗佢。我有時咧病起上嚟咧，冇氣冇力咧，一次要分好多次去寫，但係每一筆每一畫，你睇唔睇到？我都好認，就係因為有心經呢個功德，所以能夠幫我渡咗一切苦厄。多謝大家。大家有冇問題啊？我哋仲有幾分鐘時間。法師講呢個冇自主性，會變嘅原則啊，仲有一個叫咩啊？空性唔變嘅。空性係咪空性本身係存在嘅？但係空性會唔會變呢？俾啲掌聲佢啦，多謝晒。空性本身係存在，本身係會變嘅，就等於喺以前啲人唔相信有輪迴嗰陣時候，輪迴已經係存在。到而家開始慢慢喺世界各地發現有輪迴啦，佢哋發現啫，就等於細菌存在咗。由呢個宇宙有嗰陣時候，細菌已經存在咗。但係到1674年，荷蘭人發明咗顯微鏡，先至睇到細菌嘅存在。但係我哋睇下我哋佛陀嘅經典，好多冚唪唥記載住無量無邊眾生84000眾生，全部3000大千世界。呢個宇宙唔係淨係得呢度啊，仲有好多好多世界。2000幾年前已經講啦，先生，存在空性一路存在，任何時間、任何空間、任何物質、任何人都存在。我理解啊，唔知啱唔啱啊？啱唔啱啊？有冇人有異議啊？阿楊師傅，我要更正一下啫。你哋寫楊師傅個楊咧，寫木字邊姓楊個楊，我係陽光個陽咧，太陽個陽啊，個個都寫楊師傅姓楊個楊，楊柳個楊唔該啊，因為我太中意我師傅俾我呢個名。很多時候人因為有太強的自尊心，做錯事都不願意承認及道歉。請問怎樣才可以克服這樣的心理問題？你係講人定講你自己先？你之前係講很多人跟住怎樣才可以克服這樣的心理問題？就係講你自己克服啦，係咪？還是你想去克服其他人㗎？還是想大家一齊克服啊？所以我頭先咪叫你哋咯。點解要俾掌聲？各位老先生，你哋坐喺度好耐嗰啲，要你起身咪舉手發問，好難啊，係咪？心理有障礙好強嘅自尊啊！唔知問啲問題陣，人哋又話我幼稚啊，陣又話覺得愚啊。阿叔定阿伯阿先生就唔同咧，冇自尊嘅，學嘢就學嘢，錯你就錯咯，要承認唔緊要。不如你哋教佢啊，你哋教佢點樣克服佢嘅心理啊？葉師傅係啊，頭先就唱個歌仔咯，道歉啊！頭先唱個歌仔，你試下啊，真係我真係諗唔到你有智慧喎。係啊，你唔可以，你可以唔道歉住嘅，唱首歌仔佢聽下先試下，其實唔難嘅，行第一步。你越親嘅人，越愛嘅人，你越難講對唔住，越難講唔該，越難講多謝，越難講感恩，係咪啊？翻嚟講多啲，我當答阿傑師傅當答咗你嘅啦。師傅請問，若果每日誦經，有時會有散亂心，不能集中，心知是不對，但不能自控，是否很不對？請問怎樣可以專心集中呢？多謝師傅教導。咁懺悔人我哋啦，對唔住話俾你聽，我哋時時誦經都有散亂心喎，都係唔能夠集中喎，都係因為都係知道自己唔啱喎，都係不能自控喎。你同我都係唔啱，大家都係唔啱。
但係話俾你聽，妄想跟住我哋日常生活任何一個念頭轉係正常嘅，聽清楚啊，係正常嘅，係必然嘅，不過都係無常嘅。剛才咪講咯，你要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你修定啦，修集定啦，要集定。如果唔係，或者真係冇辦法控制到我哋亂嘅心嘅，口又喺度念緊，嗰個腦又喺度放縱佢諗緊，係咪啊？好嘢啊！你今日已經行咗一步啦。你以前打咗妄想，你都唔知啊，係咪？而家你唔單止知道，你仲寫埋出嚟啊！你呢個散亂心一定可以俾你控制得到。師父，弟子初學佛，因懶惰沒有讀經，故有些明白問題唔明白，希望師父開示。一、禮佛為何要五體投地唱誦經文？唔一定噶喎，你咪唔好五體投地咯，你咪企喺度唱咯，你咪跪喺度唱，你咪趴喺度唱，你咪瞓喺度唱咯，唔緊要。喺我哋嚟講唔緊要，誠心。不過咁講，各個寺院有各個禮。當個人五體投地嗰陣時，表示你尊重、恭敬、讚歎、謙卑，係咪懇切？係咁樣啫，冇一定嘅，世間上冇一定嘅嘢。啊，咁你唔一定五體投地嗰陣時唱誦經文㗎。你鬧你個仔嗰陣時候，你都可以五體投地。嚇，你讚你個先生嗰陣時候，讚你個奶奶，你都可以五體投地嘅。試下咯。第二，五戒裡面的妄語和酒戒，將事實評論是否妄語，應酬時淺飲是否犯酒戒？咁你講得應酬，咁我都要應酬下你㗎，係咪啊？你覺得唔犯咁咪唔犯咯？你有冇受戒先？受咗五戒啊？五戒裏邊啫，你未必係受五戒嘅。將事實評論係咪是否妄語係嘛？我哋佛教徒咧，嗬，俾個條框框咧，嗬，框得真係好慘嘅，你知唔知？真係好慘，我覺得。而家做佛教徒啊，真係好陰功嘅。嗰個法師講得好啱啊！未信佛嗰陣時候好好地，信咗佛就怪怪地。咁你哋唔好聽完之後唔敢信佛咁啊！但係係真嘅，哇！咁又話唔得，咁又話唔掂。呢度有位教車師傅，佢講嗰句説話，我好贊成。教女眾師傅揸車，話一個人同個男嘅喺埋一齊唔得喎，一定要揾個人擠喺後邊喎。咁啊法律規定又唔得喎，時時係咁又唔掂噶喎。陣間咧行過咧，有隻嘢飛過咧，撞過咧，逼得唔切啊！整就話殺生喎。哇！佢話同佛教同或者係同出家人教揸車，個壓力嗰個咩大到不得了。於是佢講咗句説話：你上到呢架車，你守得住安全規則，就乜嘢都得；守得住安全規則，就乜嘢都得。我好贊成，你贊唔贊成啊？所以你將事實評論，點會係妄語呢？既然係事實，你又唔會亂加嘢啦，係咪？加親嘢嗰個就唔係事實啦。淺飲，喂，喺你嚟講咁樣係淺飲係咪？咁我點講啊？咁你自己去分啦。如果你未受戒嘅咧，你就諗下，諗清楚啲嚟先。何謂謗僧？謗僧誹謗出家人。何謂誹謗出家人？嗱，即係咁講。你今日演揚法師講得唔好啊，麻麻地，心經都唔係咁嘅。呢個唔係謗僧，你講事實，你唔係妄語，你仲好淺到即止啫。但係如果你調翻轉頭，譬如咁講一啲中傷對方，係根本上無論從人格、法理、事實上，佢全部都唔係嘅，而你夾硬加嘅啫。我當然唔可以講啦，唔係講真嘅係我，咁就唔得啦。但係假如果有一啲僧人，佢做得係唔啱嘅，而你要將佢嘅事情要解決嘅時候，你要講出嚟，你話俾我聽，算唔算謗僧啊？算唔算啊？唔算啊！佢係咁嘅問題出現啦，但係當我哋講出嚟嘅時候，
有一點，你一定要執得好穩。你係要發一個心，係幫對方嘅，要等對方慢慢過關嘅，有呢個界限，唔係淨係講出嚟，明唔明我意思啊？唔係淨係講出嚟，講到出界，你哋一定要好小心，因為點解啊？除咗我哋睇唔到嘅，以後要受因果，睇唔到之外，日常生活裏邊，當一個人能夠將身心奉獻俾宗教，我哋都要尊重，淨係本住呢一個，佢喺所有嘢都係無常嘛，佢呢個時候做得唔好啫，好可能遲一啲，過咗一段時間，佢會改咧，佢會好咧，所以樣樣嘢留有餘地，保一個善心。OK， 踏正10點，多謝大家。